個原因無論掟磚嗰個港大嘅女仔好，姓許嗰位女同學都好，甚至係而家坐監嘅警察都好，佢哋都係喺成個大局裏邊啊，俾人 manipulate 嗰班人嚟嘅係，都係犧牲品啊。係啊，就係你而家繼續翹埋隻手喺度，好似好同情佢哋嗰啲，包括林鄭月娥，包括蔣麗芸，包括梁美芬，包括屈穎妍，包括何君堯，全部都有份。同埋嗱，因為你睇翻個官個判詞咧，咁佢又講佢話咧，今次呢個案例咧，但係我一定要重判。個主要原因咧，就因為一直以嚟咧，公眾咧都係信任警員嗰個執法嘅，即係佢嗰個維護法紀嗰個咁樣嘅，即係做事嘅方式。OK， 今日正正咧就係警員咧就知法犯法，所以咧我係有必要即係去判佢咧有成一個阻嚇作用，去維持翻個公眾嘅信心。而另外咧，佢哋都有講啊，佢話因為今次呢件事咧係涉及到即係成個國際傳媒啊，係廣泛咁嘅，冇錯係廣泛咁報導咧，係將香港嗰個即係國際嘅聲譽咧，其實賠上警察嘅形象係啊賠上。佢話亦都咧令到成個警隊咧亦都係蒙羞啊，所以咧今次咧我冇辦法唔去用一個即係阻嚇性嘅方式去處理，而唔係去緩刑，因為好多人都會話，點解唔判緩刑咧嚇？即係冇得緩刑，佢有解釋嘅。佢有解，佢先嗰理由，即係頭先佢講得好清楚。咁佢亦都有講，佢話我係同意咧，警隊當時咧係面對好大嘅壓力，我唔否認呢件事，但係唔係等於警隊咧係可以將一個已經係雙手被綁啊，佢綁住佢噶嘛，當時佢落咗應該係攞手扣反鎖，好似喺背脊㗎嚇，佢就即係扯住佢咁樣，就扯佢埋去咁。佢話縱使佢真係有掟水樽，縱使佢真係咧有喺個即係拘捕嘅過程裏邊咧，佢係有還擊 OK， 即係去掙扎啊諸如此類啦 OK。無論點都好，但係你始終都係7個人，人多蝦人少。第二就係點解你唔係應該將佢的上警車，而係將佢拉埋一邊打咧？咁如果我今次唔重判，而市民唔再相信一套法治，即係香港冇咗一套法治，其實個後果可以係更嚴重，即係話之後市民就會覺得，哇，原來佢哋係可以咁樣打。如果拉咗我之後就打㗎咯，咁我就誓死反抗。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個後果會更嚴重。所以咧，其實我哋大家都了解點解個官係咁啦。當然佢而家係話佢會上訴，話其中而家7個人裏邊已經有一個咧就已經係樂英鑑代表個首被告。係啦，佢話佢會上訴咁。咁我覺得即係整件事我唔知大家聽眾點樣睇，但係我自己覺得唔值得高興。你只係將呢7個人成個前途甚至個人生咧就盡毀咯。呢個係西環治港呢幾年嚟，梁振英上場之後咧，好明顯嘅，令到大家香港人好心噏、好抑鬱嘅其中一件事。你留意下有幾個好重要嘅改變。其實第一就係頭先我講警隊變公安，呢個係有意識幕後嘅政治勢力去洗佢哋腦，令到嗰啲前線嘅警察有一個政治嘅考慮啊，唔應該有嘅。其實係，就算嗰班係泛民，嗰班係本土派，乜都好啦，你喺執法裏邊，你唔應該考慮佢呢班人嘅政治背景係乜嘢，就算佢係反共產黨都好啦，係冇關嘅。其實係呢樣嘢係。所以我覺得係有人將呢個政治上嘅仇恨擺咗落去啲警察嗰度，係通過林慧思事件，通過不斷嘅呢啲嘅政治嘅動員啊，去噓寒問暖啊，去送嘢俾佢哋啊，令到佢哋相信大家同呢啲人係企埋一齊。第二，用黑幫，大家你留意下雨傘運動除咗928之外，係旺角事件啊。喺旺角事件裏邊係出自新界嘅黑幫喺旺角毆打示威者，而警察係冇執法。當時係警察冇執法，係從而令到成個雨傘運動再火上加油，喺旺角發生。其實連乜嘢人去指使呢啲黑幫去出動呢？所以我就話喺所有呢啲事件，其實係到今日2年半之後係不清不楚。928嗰日，邊一個話要封閉政總？邊一個落命令係可以出動呢個催淚彈，同埋甚至係出動橡膠子彈？邊一個？然後跟住喺旺角裏邊，邊一啲人去動員啲黑幫出嚟？呢啲全部都係要追究嘅政治責任，唔係淨係啲7警，唔係淨係朱經緯。我覺得佢哋係喺政治角力下邊被犧牲嘅人。
係咪？當然佢哋個判斷亦都出咗錯誤，喺嗰個現場裏邊，佢哋做咗一個錯誤嘅判斷。但係我就係話到而家唔值得開心嘅原因，就係因為個元兇。元兇係咩咧？就係洗佢哋腦，將警隊變公安嘅人。你諗下個政治責任。你諗下，我哋用當然呢個喺香港，我哋應該好開心，我哋冇發生過喺香港。但係你睇下今日菲律賓杜特爾特嗰個菲律賓總統對菲律賓嘅總統點樣去讓菲律賓嘅警察去行私刑，去自己咧覺得佢即係拉咗啲毒販之後咧，即刻就槍決 ，OK， 而唔需要經過任何審訊，甚至唔使拉翻差館就可以咧就地正法就拍咗佢嗰啲咁。其實你諗下成件事係好得人驚嘅 ，OK。如果你話幫我聽啊，我就知道呢個人係毒販啦 ，OK， 我覺得佢咧危害社會啦，害咗咁多人啊，所以我就殺咗佢嗰啲咁。咁你從乜嘢嘅一個乜嘢嘅？點解我會信你？你話佢係毒販，而佢真係毒販？唔係，就算佢係毒販啊，就算佢係毒販啊，都唔係由你去處決即場啊嘛。你明唔明啊？你都要俾佢有一個過程，佢要有個抗辯嘅過程。冇錯，即係而家就係個 point 啊嘛。你諗下，如果一個社會正就去到嗰一下 ，OK， 我覺得你唔妥嘅時候，我咪其實個道理係一樣嘅。我見到你唔妥，我咪拉你埋去打你一鑊。我見到你唔妥，我就掹槍出嚟，啪就去咗。你諗下，成個社會會去到一個乜嘢嘅境況，幾咁得人驚？而家結果咪出現就係嗰班警察反毒嘅警察，去將一個南韓嘅商人屈咗佢係毒販，其實就係hijack 咗佢之後咧，其實係勒索。係啊，然後跟住殺埋佢啊嘛。所以呢個就係我想提出嚟嗰個觀點係咩咧？如果我哋對呢啲事仍然係覺得拍手掌啊，抵死啊，應該咁啊，今次仲唔死嗰啲咁啦，我覺得其實實質係大家要去了解一下成件事嗰個前因後果。如果我哋將呢啲事放大咗，你只要睇睇今日嘅菲律賓。你只要睇睇，即係香港10年前同10年後嘅今日，完全咧面目全非。你會明白咧，即係我哋嗰套法制點解咁重要？點解你作為一個執法人員，你一定要完全係，即係你只可以咧係守法地去執行，而唔可以係因為我有情緒，因為我有壓力，什麼，唔該唔好講呢啲。呢啲我覺得講出嚟係即係。我會理解，但係我唔能夠接受嘅理據嚟。係啊，因為我覺得係大家要問嘅就係佢哋嗰種情緒點嚟。我當佢真係有情緒都好。正就係嗰啲藍絲，正就係呢啲周融啊、何君堯啊呢啲人不斷喺度咧去洗腦啊，幫佢哋。係話俾佢聽，你哋係正義嘅，你哋做嘅嘢。到今日，咪即係等於菲律賓警察咧？你諗下，你知唔知喺過去嗰10年，你知唔知係幾多人就係咁樣可以？即係俾你處決，就即場處決咗，知唔知係100人啊？係有唔係啊？應該佢話有係超過咗100人啊！就係因為警察認為佢哋咧就係就走私嘅毒販，咁咧就喺呢個嗰個叫做達沃市啊，咁咧就即場就拉咗，噼啪咁就喂，搞錯啊！喂，你可以係執行私刑，可以係私人恩怨，可以係你誤會，甚至你可以係拉錯都可以喎。你點可能做啲咁樣嘅行為出嚟？真係好恐怖啊！同埋我覺得更荒謬嘅係咩咧？你好簡單，上一輪北京咪試過有一個大學嘅研究生俾民警捉咗之後上車，就話佢嫖妓啊嘛，跟住就肉店，跟住就暴斃啊嘛，警車上。係冇錯，咁需要交代嘅。係咁就最先出嚟否定嘅就係個電視台啦，訪問咗幾個警察，佢話冇啊，我哋冇打佢啊，佢嫖妓啊乜乜，自己唔知點解死咗啊，係啊。但係你見唔見到？北京嘅公安局長會出嚟撐嗰啲民警，你諗下香港到今日官已經判咗，而呢個好明顯，你睇個律師代表律師駱應淦嘅講法，已經知道根本上係法律上佢哋呢啲人係有罪，即係應罪有應得啊！其實，咁但係你諗下，警務處長講乜嘢？大熱門特首候選人講乜嘢？呢啲立法會行政會議嘅成員講乜嘢？係大家鼓勵一種更民粹嘅警察嘅行為，咪更仇視嗰啲普通市民。你問我，如果我係一個香港市民，我唔驚。你知唔知喺呢單判刑之後，我仲驚？我話俾你聽。係，仲有啊！你知唔知個後遺症係咩咧？你記唔記得呢件案出嚟之後咧，就係呢個高志森啊，佢咪喺網上邊咧就係狗官啊，
唔知咩咁喺度鬧我法官個判詞啊，然之後甚至係出動到一啲即係完全咧係人身攻擊嘅説法啊嘛。藐視法庭行為嚟嘅。你知唔知道律政處咧已經即時咧就回應咗佢呢個行為啦？咁佢就講佢話：如果你咧係對個法官作一啲侮辱性藐視法庭嚟嘅事咧，其實你係藐視法庭咧，其實你都會係被起訴嘅。咁所以咧，即係喺呢件事上邊，你覺得受害者當然我唔係話幫我高志森咯，我覺得佢直情呢個人都係一個，佢都係收即係佢係一個男版嘅屈穎妍嚟嘅真係 OK。但係即係我想講嘅咧，你喺呢啲事上邊是非黑白，你自己睇唔睇得清楚？真正受害嘅唔單止呢7個人。其實有好多事咧，係令到大家咧，即係住喺呢個環境裏邊咧，你直情咧係俾佢搞到咧，成個社會嗰種分開啊，撕開咗兩邊咧。而有一啲人咧，真係以為警察嗰邊真係覺得咧，你睇下嗱，阿大 Sir 仲係話我哋啱㗎。你記唔記得我話俾你聽？即係你當時你喺在場嘅，喺佔領運動嗰陣時之前，林慧思事件之後，有一次我去賈炳達道嘅城市論壇喺九龍城。現場有幾個愛字頭嘅人，全程45分鐘喺我後邊講粗口辱罵我，然後到我離開嗰陣時，衝埋嚟個拳頭嚟到我呢度嘅，已經係個警察就企喺呢度嘅啫，係完全冇動作嘅。你諗下嗰一刻我個恐懼係幾大？你諗下，你話你唔驚嘅？我講係咁講啦，我講緊嗰個 moment 啊。事後就知道冇事就梗係啦。我嗰日問你，你話你唔驚嘅？我驚你驚啫，因為你就話以後唔好再去啦。結果我第2次再去係佔領運動期間喺維園嗰次咧，係有一個便衣保護我嘅，係全程送到我翻去小巴站。我知道佢跟住我，佢冇講佢係保護我，我就話阿 Sir，我喺度搭車噶啦，你唔使再跟住我啦。我話我冇問題，係有一個便衣保護我嘅。係你諗下。一個咁樣嘅情況，如果市民對警察係冇咗一個信任，你諗下個後果會係點呢？我會下次可能唔再出席呢個城市論壇，因為嗰啲群眾嗰啲暴民其實係咪同梁國雄所謂毆打嗰個，當日我就喺梁國雄隔離嘅，其實嗰個人嗰隻手差唔多已經係懟到去梁國雄個頭嗰度嘅 ，exactly 一模一樣。佢就係想挑釁你，等你呢。掂到佢嗰陣時咧，就去製造一個事件出嚟，係嘛？咁你諗下即係警察係處於一個，我覺得係兩難嘅局面嘅，有陣時係好明白。當佢有個政治判斷嗰陣時，佢覺得哇呢啲愛字頭有後台嘅，唔好得罪佢哋。咁而另外一邊就話覺得有冇搞錯啊？點解你唔執法啊？係嘛？明明佢哋係犯法，明明佢想襲擊我啦。所以當時我個 moment 我都同嗰個師姐講，我話喂，你睇下呢條友喂。隻手懟到埋嚟咯，點解你唔做嘢啊？咁樣，即係我嘅反應都係咁嘅，其實係。而我都記得阿師姐咧，當時咧，佢都不斷咧去 comfort 你嘅，佢就話：佢話你唔使擔心，你唔使擔心，我哋有警察喺度。咁其實咧，即係嗱，亦都好公道。我唔係為佢哋講説話，即係我又唔識佢哋做咩啫。咁當時咧，因為我企喺你後邊都好多步之後嘅，其實喺你4個圈，即係你喺你嘅4個角咧，都係警察嚟嘅。咁佢哋又唔係唔理你嘅，即係我又覺得咧，其實佢哋都覺得咧事態有問題嘅。失控嘅嗰啲人係失控，我都知道。你問我驚唔驚？我梗係驚。但係即係嗱，我都話啦，我都自己去參加過呢啲咁嘅示威遊行啦，甚至即係掟催淚彈嘅時候，我哋都中招啦，我哋都見到啦。即係當然我哋都見到咧，警察咧係真係有打人，我親眼都有見到。攞警棍出嚟搏人啊！呢咁我哋都見到。但係我係即係其實我當時。我唔會話我當時好理智啦，我自己當時都好情緒激動啦，都覺得哇你唔搞錯啊！我哋做咗啲咩喎？點解打我哋啊？咁，但係你事後睇翻咧，即係整個事咧，點解佢哋咧會去到咁樣癲晒？我覺得佢哋直情自己係佢哋自己失控啊！佢哋根本歇斯底里係啊！咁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佢哋都係被推到上去前線咧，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嘅時候咧。即係當然大家梗係會話啦，喂你冇訓練嘅咩嚇？你被訓練過噶嘛？而家你梗係要有自我控制嘅能力啦。全部你都啱晒，但係佢都話嗰個人都係人嚟嘅。當佢見到咁樣咁虛冚嘅場面嘅時候，老實講，香港警察有幾多訓練啦？真係都唔好話得罪。喂，有陣時真係行開，好難過嘅咩咧？譬如你記唔記得927定926星期5嗰日佔領公民廣場嗰日？
係咪？派幾個咁嘅着住黑色背心嘅便衣衝上台想拘捕周永康定岑敖暉，我唔記得咗啦。佢哋喺度講緊嘢喺個台嗰度。嗰幾個便衣即刻俾啲學生迅速包圍。係好，你諗下，如果啲學生唔去自律嘅話，咪就係咯，就搶槍就揼佢，你估會點啊？都唔使搶槍。但係邊一個人去決定呢幾個便衣衝入去拉人呢？係咪？你諗下咁唔專業，同埋去處理現場咯。我哋喺隔離就望住佢哋，望住，跟住就見到幾個便衣包圍啦，跟住就推進啦，出胡椒噴霧啦。因為咧，其實咧，我哋當時見到個環境咧，根本咧，我諗大概10零20個啦，咁咧就着住黑色背心嘅。咁但係全部都係着便服嘅人，着黑色背心嘅啫。咁你好自然，大家都明白嗰個一定係警隊嘅人啦。咁佢哋嚟到嘅時候咧，當然佢哋咧聲氣都已經唔好啦，好大聲就全部企埋一邊，佢哋好大聲嘅。OK， 但係咧佢哋就冇喐手嘅。OK， 但係當時如果你以個群眾個數目同個警察嘅數目咧，完全不成正比。即係話，如果群眾一失控，一人揼一下，嗱，首先佢一定係拉唔到我哋嘅，因為我揼完我即刻就擰轉身走咗去。OK， 因為你點拉我？我哋咁多人係咪？第二就係一人揼一下個頭，我掏咗一下，我喺你背後就敲嘢一嘢就走咗去。你可以咁講，如果呢個情況，你只要喺美國任何一個城市出現，一定會出事，一定出事，一定出事。仲有928當日係。嗰個全副武裝嘅鎮暴警察由文華酒店推進到去呢個金鐘嗰個印尼國家銀行嗰度嗰陣時，係4個人落單，俾群眾包圍。當時佢哋係有長槍喺度嘅。如果當時有群眾失控嘅話，你諗下，我咪就係幾大鑊啊！你諗下，即係我個説法咧，就係邊啲人將一個咁 risky 嘅局面製造出現咧？即係警務處，甚至你話俾我聽，你個保安局喺呢件事上邊係冇人負責，係完全咧，大家就縮埋，係啊，冇人負責，而將呢啲前線嘅警員拱上前，係啊，你可以話佢哋態度唔好，所以咧就俾人揼，即係咪就拉阿曾健出去打你一鑊啦咁啊 ？OK， 係。我都再講一次，係啊，係你哋點都唔啱。但係你自己諗下，你有冇俾足夠嘅支援佢哋？你哋有冇足夠嘅訓練，令到佢哋喺呢個大型群眾活動裏邊，佢哋能夠控制到個場面，而唔係哇就係你哋衝出去打啦，衝出去鎮暴啦，你咁樣。你只要用呢啲咁嘅字眼，鎮咩暴啫？邊個話俾你聽佢係暴民啫？我哋成班人都大家手無寸鐵，只不過係人多啫嘛。你其實係完全用一套咧洗腦式，即係你挑動佢哋啊！真係當佢暴民黑社會咁打。係啊，當你耳濡目染，日日都真係同佢講就係㗎啦。佢哋咧而家咧係收 CIA 錢㗎。係啊 ，OK， 話俾你聽啊！而家佢無論你哋點樣同佢講仁義道德，都係唔啱㗎啦。只要將呢個咁樣嘅概念打進入個腦裏邊。佢哋自然喺嗰個身體語言個行為上邊，喂，係人都有自我保護意識噶嘛？喂，你咁多人一窩蜂，你又試下企喺條街度，突然之間突然其來，你若無其事嘅有一班人向你呢個方向衝過嚟啊，你都會好自衛，會褪後走人啦，係咪啊？你都唔知究竟佢係咪？你可以話會過，點知佢係咪咩？呢個好自然人嘅反應。但係好簡單，唔係因為你着住件制服咧，佢就真係可以變成咗第二個超人啊嘛。咪即係6.4嗰陣時一樣咯，戒嚴部隊最終喺天安門清場嗰班警察係啊，全部洗晒腦。佢哋甚至係唔知道當時嗰班即係一班完全學生冇咩話要反抗嘅，佢哋喺第二度調嚟嘅。乜係啦，就喺其他農村調嚟嘅部隊，唔係咩北京衛戍部隊。所以我就話呢個係。每一次去到呢啲咁嘅場面，香港人真係自己要經一事長一智，包括做紀律部隊嘅朋友，去到一個咩位置嗰陣時，你自己企喺一個乜嘢位置，你自己褪後一步諗清楚，係咪就係要咁樣做？係咪？係一念嘅啫，真係一念之間嘅啫。係啊。係咪以暴易暴？係咪個政治仇恨去掩蓋咗自己嘅理智同埋專業判斷？我成日都話消防員點解得到香港人嘅尊敬，到今日都仲係，就係因為即使佢嘅同袍啱啱幾個鐘頭前犧牲咗，救呢個迷你倉大火，當嗰個order落到嚟，佢哋一定要行使佢哋嘅專業入去，再去撲滅冇人嘅一個火場，佢都要孭住個氧氣樽入去，結果犧牲埋。你諗下呢個就係佢，如果佢你話人都有壓力，人都有軟弱嘅一面。咁佢自然唔會入去噶咯喎！如果係咁，係嘛？佢點解佢仍然會繼續入去咧？係嘛？呢個就係我就係話個專業嘅意思，唔係話你有冇人性啊，
而係在於你個專業本身係 protect 緊警察嘅，其實係嗰個專業唔係 protect 緊示威者咁簡單啊，係同時如果你個 protocol 係叫你咁樣做，你跟足個 protocol 去做嘅話，佢係 protect 緊你嘅。如果有人去告你上庭嘅話，你跟足 protocol 去做嘅話，嗰樣嘢都係 protect 緊你噶嘛。冇錯啦，即係等於除咗你話即係執法人員啦，調翻轉大家只要稍微褪多兩步諗一諗，你記唔記得當年 SARS 嘅時候，我實一樣，醫療專業、醫護人員係一樣。喂，當時同樣出現喺台灣啦，台灣啲醫院醫院真係散水，即刻走都走唔切啊 ！OK， 我理得你入邊啊，有幾多人等緊救命啊，真係唔會理你。但係其實喺幾件事上邊，唔係話要向香港人即係俾個手指公佢話佢醒，但係最多人度喺呢啲事上邊，我哋睇得到香港人嗰種自律，亦都睇得到。你睇到佢舉手入去沙士病房嗰度，最終自己犧牲咗。即係呢個謝宇文醫生，大家都到今日大家仍然好記得。但係其實另外仲有一大班嘅醫護人員，當日你諗下，佢哋係去，你諗下就算冇犧牲，今日可能佢哋付出咗一個幾沉重嘅代價，譬如骨枯啊，有後遺症啊，甚至你話啊，可能唔係咁嚴重，都會即係有喺某程度上個身體咧受咗傷害。OK， 但係你會睇到成件事唔係話即係大家想象中哇，呢班呢七個警察就係一定係壞蛋啊，一定係衰人啊。我始終都係好深信，都係一念之差。等於嗰啲醫護人員，其實都係一念之間，就係我一定要緊守崗位，我要翻埋去。喂，當然啦，你可以告病假走人，甚至你可以點啫？喂，呢個係好正常人性嚟噶。喂，而家見到咁多人累低咗啦，唔通我仲要埋去嗰度攞條命出嚟教飛咩？咪即係等於消防員係一樣。唔係，所以我就話你越係 protect 而家嗰個7個警察，戥佢哋不值咩7合啊？唔係，即係其實最唔好就係繼續出嚟講嘅話，你個結果係咩咧？係令到市民對警察嗰個專業形象咧，一路跌到最新低點。係咪？仲話上埋街添，我覺得呢個更加荒謬。如果你係工會嘅代表，調翻轉係咪應該再諗清楚，同其他嘅前線嘅警員去諗下佢哋嘅處境？你再潑到行啲，好啦，是但一個警員面對呢個咁嘅局面，又失控。好啦，好快嘅啫，我話俾你聽，林鄭當選之後，跟住嗰個7·1，習近平落嚟主持20週年，又嚟香港主權移交20年。我話俾你聽，呢個就係大龍鳳嚟㗎啦。你諗下，我睇你警察點樣處理到時。同埋你諗下，到時付代價嘅係咩人？咪又係你班警察，又係你班香港人。喂，大家都知道警察咪一樣係香港人，市民咪一樣係香港人。得益嘅係咩人呢？冇錯。喂，嗰啲人拍下手走咗去啦，佢只不過出口術嘅啫。佢連落去嗰個現場都唔會啊！佢係喂開行個冷氣，拎個咪出嚟喺度講完一輪，係咪啊？叫大家我而家呼籲大家乜乜乜。喂，永遠到最後要找嗰張單承受代價嗰個唔係佢，而係你哋呢一班。喂，真係戇居居走咗出去，出口笨人出手咯。戇居居走咗出去嘅人，你攞咗政治利益嗰啲係咩咧？即將做政協副主席嘅呢個梁振英，係嘛？可能卸任之後會成為政協代表嘅保安局長黎棟國。李少光已經係啦，卸任之後係嘛？喺元秋嘅振鴻企業裏邊出緊糧嘅前警務處長曾偉雄，呢啲人正正就係本來應該去承受嗰個千夫所指嘅人，就繼續喺度攞佢哋自己嘅政治利益，繼續喺度出佢哋嘅人工，然後喺前線裏邊俾佢哋老點，將個仇恨種咗喺個心裏邊去毆打示威者嗰啲人，而家佢嘅家庭就係要坐喺度，咪全班一齊，咪淨係唔係呢7個人啊？你諗下而家講緊7個家庭，而其中有一個佢話佢個太太就嚟生首歌嘛。好多人嘲笑佢哋求情嘅理由，即係啦，冇多，即係我睇翻佢哋入邊咧，我睇啲網民下邊留言啦，即係當然，唉，各有各說啦，就梗係講到咧抵你死啊！你講咩？呢啲咁白痴嘅理由，應該係連你個仔都喺監房出世啊！諸如此類，講埋啲咁嘅嘢。但係其實你只要諗下，關呢班人咩事啊？其實呢班人，我都話就算係嗰7個人咧，都係戇居嘅，但係。關後邊呢7個家庭嘅人，其實佢哋全部都受害。suffer 啦，係啊，包括曾健超suffer，佢哋suffer。你諗下成件事裏邊，最終邊啲人得益？你只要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我哋做節目成日都講嘅，唔好聽佢哋講乜，睇佢哋做乜，然後問自己喺呢件事裏邊邊啲人得益。哦，你好叻啊，係咪？拎住支咪上咗個電台度，抽完一輪水，扮完一輪撐警察啊，點樣話你哋威什麼？
係啊，你講完之後真係佢咪開單係咯啊，，跟住喂講咗啦，deliver 咗啦 message 咪係你啦咯， ，OK，咪咁收咯，係啊跟住開單咯。哇！你真係有時見到呢啲，即係今日個社會邊啲賤格啊你話咧，即係你陳恒斌，你真係講得啱啊！個社會咧，真係不斷撕裂，你真係冇講錯。你呢班咁樣嘅即係左仔咧，做埋晒嗰啲咁嘅嘢。因為我時時都咁同你講，其實啲人咧，究竟會唔會諗下有冇良知㗎？喂，即係做人咧，有冇嗰啲叫咩話？即係到死嗰陣時候要還嗰啲叫咩啊？末日審判，唔係啊，即係我病咧，第日就我知最後尾嗰幾年最跟住嬲尾嗰你幾年。嗱，第一我答你呢個，你問過好多次我。第一，有良知嘅人唔會做左仔，咁所以唔係喎，我又唔係好同意。我覺得曾鈺成又唔係咁衰喎。嗱，曾鈺成係經歷過，我話俾你聽，兩兄弟都係曾德成、曾鈺成係經歷過6·7暴動，被拘捕過。咁咪程翔啦、司被囚禁過徒華啦，全部都曾經係左派。曾經都係，不過佢哋已經離開咗啦嘛。而家我話俾你聽係冇真正嘅左仔嘅，係都係利益。而家只有揾食派，冇乜粉，乜粉都係假奶粉、薯粉，只有一種粉叫權粉、權力粉。錢粉或者叫利益粉，係嘛？呢啲就係追逐權力、追逐利益嘅人。佢覺得人哋吹雞叫你撐警察，我就去撐。大佬，我就話當失驚無神啲人行埋嚟同你講卡文你好嘢啊乜乜啊嗰陣時，你就要小心啲。我知你成日都同我講，警惕下你唔好咁樣信人。警惕下，唔係警惕下自己，點解會有傻咁㗎嘅情況咧？邊個會讚你？永遠人哋話你嘅嘢説話，你反而要諗下嗰個人講嘅説話係咪講得啱咧？即係調翻轉去諗。當嗰啲人不斷去送禮嚟警務處嚟呢個灣仔嘅警察總部嗰陣時，你就要小心，究竟呢啲人係基於乜嘢嘅出發點嚟去做呢啲嘢？如果你係一個冇香港嘅紀律部隊，我相信甚至好多香港嘅專業人士都係冇一個政治嘅訓練，佢對政治係可以咁講係幼稚班、幼兒園。睇唔穿政治嗰種嘅醜惡，但係你係要 deal with 呢樣嘢。好多香港嘅年青人都一樣，過去幾年好多大學生亦都係睇唔穿政治嘅醜惡，煽動佢哋上去前邊嗰啲人究竟係為乜？佢哋可以拍拍籮柚走咗去，到你去受嗰陣時，我都話我入過去監獄好多次，嗰個唔係一個普通人可以接受到嘅環境嚟嘅。你講就好容易。一個正常嘅大學生判佢入去，係成個人都會改變嘅。所以我就話唔好輕言去做一啲即係覺得去煽動其他人做一啲違法嘅嘢，因為呢樣嘢係有代價嘅。你可以拍拍手，我去哈佛升學，我去研究香港前途問題，但係判咗入去嗰啲係唔可能。嗰啲侍應啊，嗰啲廚師啊，嗰啲最基層，反而嗰啲係最淳樸嘅人。反而你知唔知啊？佢哋係連呢一個自辯嘅能力唔足夠，佢哋只係真係當時去到警署落口供，又俾差佬線，係啊，係嘛？自己亦都唔識保護自己，人哋扮到同情你就亂咁噏開始。即係嗰日咧，我就同一個而家係即係經常去支援出入嗰啲被捕人士啊，冇錯，經常出入法庭嘅一個朋友咧，咁佢就同我講咗佢一啲經歷啦。哇！我聽完之後，佢嘅觀察我真係聽完之後，我真係覺得好毛管動。佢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啊？咁我話其實實質你嘅工作係咩咧？咁佢話我其實咧，我哋就有一班人咧，就係對當時嗰啲被捕人士，即係被拉咗，咁佢哋咧就係呢個即係支援嚟嘅。咁啊，例如咧就咁我話，例如你做啲咩咧？咁佢話譬如咧，我哋咧係會幫佢去見律師之前咧，就即係去聽咗佢哋講，了解咗，然之後咧就即係話俾佢哋聽啊，原來呢件事即係你要點樣去按部就班去回答律師嘅提問，OK？ 而唔係話教佢講咩嘅，即係唔係話去製造自己一份有利證供，唔係，而係只不過同佢哋重整一件事啊，話俾佢聽，問翻一啲問題，而等佢哋可以識得答咁咯。咁呢個朋友話俾我聽咧，你知唔知道原來一般嘅普通人咧，佢哋咧係尤其是而家係嗰班被捕嗰啲人咧，佢哋係冇嗰個表達能力。咁我話點會啊？唔識講中文嘅咩？唔識講嘢嘅咩？咁咁佢話你搞錯啦。當律師盤問嘅過程裏邊咧，尤其是咧係即係對方律師咧，佢哋咧係好多時咧會出現做一個手法就係咩咧？好多時呢一班人咧，你唔好以為話教育程度高啊，就好能夠咧能言善道，將成件事前因後果咧好對自己有利嘅事咧就去講翻出嚟。
佢哋根本係冇呢個能力嘅。好多時咧，佢哋去到法庭嘅時候，唔係法庭嘅，就算係 cross examination 去見對家律師去大家互相攞嗰個證供嘅時候啊，即係佢哋嗰班人佢會做啲咩咧？佢話好多時咧問多兩問咧係方寸大亂嘅。人哋問佢就係咁當時你見到啲乜嘢啊？咁佢會話當時天黑咯。咩當時天黑啊？唔係真嘅，唔係講笑。OK， 咁嗰個律師就係咁好。其實當時天黑，咁你見到啲乜嘢啊？個天氣都好凍㗎。嗰個天好黑，我又覺得好凍。啱啦，你越講得多呢啲嘢，你嘅開始咧越亂，佢就開始咧，佢唔係再引導你，就係突然間撲一聲問你，咪係啦，最重嗰下啦。冇錯，突然其來就轉話題。好啦，咁嗰個人由頭到尾咧，其實佢個腦唔係去到佢個口啊嗰一步啊，佢係仍然組織緊嗰個畫面啊。就係天氣好黑，天氣好凍，當時嘅天色好黑，佢未去到係。我見到警察打曾健超咯，佢未去到嗰步，我淨係好凍同好咩啫？咁你當時你咁凍咧，你着咩衫啊？佢 engage 你同佢一個 conversation， 冇錯，佢將你咧拉入去同佢冇戒心，對佢有利嘅一啲問題上面，佢就叫你去講嗰啲嘢。好啦，講下講下，當你咧認為咧佢都原來佢哋嗰個律師都唔係對我有任何嘅敵意嘅時候咧。將所有嘅嘢咧，將你拉咗去第二一啲無關痛癢，甚至係對佢有利嘅事上邊。特別譬如平時有陣時去警署落口供都係咁。其實係話譬如好簡單啦。佢話：唉，我都話㗎啦，飲杯咖啡先啦。唉，咁攰，又濕晒個身。唉，嗰啲咁樣嘅藍絲咧，正衰人嚟。好啦，跟住咧就到咁上下就再問你啦。喂，其實你係咪真係同佢插氣咧？咁咁你咧？嗰啲有戒心一降低咧，就會話：唉，最衰啦！佢喐手打我先。咁你有冇還手啊？冇錯，唔係咁好啦。咁你就好正常好啦。你冇還手啊？我咪打翻佢咯。我其實我冇打佢，我拱開佢。得啦，你拱唔係佢就寫咩？拱開佢。係啊，即係兩個都有打啦。嚇，咁你即係你唔係你有喐手啦。係啊，你有還手啦。嗰個 fact 係最重要。係唔在於究竟係咪佢挑人你先？因為所有喺街度都咪拳頭交。你有冇喐手咧？咁你已經仲跌咗落去啦。咁所以咧，呢個朋友同我講，佢話咧，只要咧你即係上多幾庭呢啲咁樣咧，你就會即係其實個心裏邊咧乾着急。你都發現咧，其實好多人咧對法律常識冇，對呢啲專業嘅律師盤問唔懂得掌握。去到嗰個位，尤其是一啲去到法庭嗰啲咁嘅地方嘅時候咧，佢哋根本都對嗰個環境咧。好陌生嘅時候咧，而佢哋個腦同個口唔係個時間拍住吻合嘅。convince 佢以為咁樣，我 convince 個執法者，或者 convince 個法官，佢喐手先嘅，佢先撩者賤，唔關我事嘅。咁樣佢即係佢個出發點錯晒嘅，其實同個法庭同個搜集證據嘅警察所諗嘅嘢係完全唔同嘅。人哋係 establish 個 facts。係，佢唔係講緊你嘅 motivation，冇錯，亦都唔係講緊你去形容個環境俾我睇。而家唔係，而家只係問你有打冇打，好簡單咯，咪即係等於郭兆傑掟豬雜事件，最終郭兆傑都俾人起訴一樣啦。係，咪原告變被告。係黎智英嗰件事啊，係咪？因為你去落口供嗰陣時就講啦，係啊，我見到佢咩，我就撲埋去咯，咁撲埋咁點啊？跟住你講越講越多嗰陣時，跟住嗰個人就會話，佢就會話，咁我咪撳低佢咯。嗱，佢咧就一拳窩落我個頭嗰度，咁我咪撳低佢咯，撳住佢。咁你撳住佢做乜嘢？我咪撳住佢啦，佢打咗我啦嘛。咁我梗係撳住佢你撳住邊度啊？我撳住佢個肚啦。跟住我梗係用力啦。以上嚟講係設計嘅啫，我哋即係我哋作出嚟嘅。OK，舉例嘅啫，其實。但係嗱，你成件事咧就將你引導到啦，打交咯。係啊，到最後咧就係兩個咧一齊起訴，街頭毆鬥。係啊，一齊落差咗，就變成係咁。一齊落差咗，係啊。咁所以我就話咧，造成呢個局面咧，我哋點解會用今集嘅節目去講呢個七警呢件事，一個時事嘅話題？我哋唔係去評論呢個新聞或者個法官嘅判係咪罪有應得呢樣嘢。我哋希望係大家去回望翻呢幾年香港嘅所謂核心價值受到損害嘅情況。從而諗翻大家個 future 應該係點？嗱，講咁耐，休息一陣飲啖水，翻嚟咧，我哋講另外一個話題。係啦，就係呢個香港嘅新媒體。